今日齊人齊集叱咤樂壇，歡迎晒 The Hurt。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The Hurt。齊人啦，啱啱咧謙虛咧開咪前喺度分享佢 Fuji Rock 嘅一啲第一次嘅經驗啊，好興奮啊！好興奮啊，好勁啊啲人，將呢一個精神我基本上係啊 keep 住係咁 message 佢哋，哇好勁啊，哇好犀利啊！我哋要勁啲先得啦，咁樣大開眼界，就係咧希望向呢一個舞台發展，係咪啊？即係如果 Fuji Rock 都可以，我哋香港嘅 band 參與都正啦。希望有一日咯。我相信係大家嘅夾 band 所有人嘅夢想嘅舞台之一嚟嘅。近啦，嚟緊8月又飛啦，向去日本個 location 近啦，近咗少少都係東京，都係東京啦。第一步又去台灣啦，咁樣其實咧 The Hurt 都係周圍走㗎啦。我亦都好記得咧，上年嚟嘅時候已經話咧，要帶住一個 live recording 嘅精神去到世界各地，冇錯，好多嘅錄音室嗰度錄音嘅。係啊，去到最新呢一首係咪都好可持續呢一個理念咧？未持續到嘅，但係今次持續嘅咧係浪漫。可持續浪漫，點解持續唔到啊？因為我哋唔係其實係持續緊嘅，但係唔係呢一首咯。哦、因為係啊，我哋揀緊唔同嘅曲風咧。其實我哋做咗2首試驗啦，跟住就覺得唔係首歌都適合，因為係啊，因為有啲歌係多啲嘢嘅，有啲歌會少啲嘢。咁譬如呢一首歌啦，其實好特別啦。一開始個 intro 咧，你聽到有一個 synth 嘅聲，琴聲嗰個其實係一個 analog 嘅聲。嗰個聲其實阿謙3-4年前錄咗落嚟，留俾我哋呢啲後人。你講到我走咗咁樣。呢首歌係3-4年前寫定嘅，定係？我仲喺度㗎。呢一個佢個編曲係嗰陣時留低咗。個 demo 其實3年前已經喺度，跟住係啊，嗰陣時其實冇咁中意嘅，依家聽翻就覺得哇，其實好聽，不如做咗佢啦咁樣。然後我就問啦，我哋呢首歌咧係咪阿 Herman 嘅求婚歌啊？即係愛情嘅終結一首歌嚟㗎？我會形容為借花敬佛嘅愛情終結者。你話係愛情係咯，係咪啊？即係已經即係要有呢個意思啦咁。我覺得幾得意啊！即係好啱嘅時間一齊發生咯呢件事。好迴避你嘅問題啊，同埋答你。但係唔係？我覺得係適合㗎，因為我覺得好貼切咯。因為嗰陣時我同 Luna， 即係 Luna is a Bab 啦，我哋今次邀請到去填詞啦。咁我哋嗰陣時其實都即係我嗰陣時同佢講啦，就會講咗我嘅愛情觀咯，就係同佢講話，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人啦，所有人都係嘅，身邊有一個可以愛佢嘅人，同埋接納佢所有嘢，包括佢唔好嘅嘢啦，甚至乎欣賞佢唔好嘅嘢啦嘅人係好難得嘅。你唔自己寫嘅今次份詞？我驚太肉麻，麻親大家，係啊，咁所以出嚟太 negative，唔會太 positive 我驚。依家攞到個平衡點，佢求生欲好強。喂，啱啱求婚係咁噶啦，嗰個狀態仲係 sweet 啲唔好咩？但係好唔係，其實依家個都好 sweet 嘅，因為依家我哋都話係我哋暫時嚟講唯一一首 sweet 嘅情歌嚟嘅。係啊，終於做到啦我哋。哦，所以今次咧真係要銳意做一首情歌嘅，所以揾翻3-4年前呢個 demo 出嚟啦。其實唔係，係聽到因為咧我哋有一個AR 部嘅同事，聽到啦話呢首歌好好聽。咁我哋個同事叫做 Marco， 知 Marco 無端端抄翻啲 demo 嚟聽。佢無啦啦做咗我哋 AR 部，因為嗰晚我哋揾啲歌出嚟聽翻，跟住 Marco 聽完就話咩啊？你講啊？係咯，呢首歌好聽。唔係我哋 demo 其實個 folder 有10幾首歌嘅，都係以前嘅作品嚟。有啲新嘅，係啊，但係大部分都係舊嘅。咁而家係聽翻嘅感覺就，好似即係有個新嘅滋味咁樣啦。然之後聽翻呢一首啊，特別係呢一首，跟住覺得哇好重，有感覺。佢勁 firm 喎，係啊，即係係咁播，跟住佢啲口吻係勁 A&R。佢突然間話喺呢首仲係阿 Marco 你中啲咩先？你收到啲咩指引係要揾啲咩歌先？例如問翻你中啲咩啊？因為呢首我哋開頭係諗住寫嘅感覺就係一個夏天啊，即係我哋諗住夏天出呢首歌。咁然之後呢首歌俾我感覺已經好夏天，一個夜晚嘅感覺。跟住咧就係
喺度散步緊嘅嗰種係完一全對情侶中晒嘅。我俾到係啊其他成員，你吹啊，睇下你點吹。好老，我見佢好老冇練。兜。我哋完全唔幫噶。喂，好成型噶咯，其實呢個 demo 已經因為我發覺咧，即係我整好少少咧，咁我哋有個 group 咧會 send 啲 demo 出嚟噶嘛，嚇。跟住稍為咧整得冇咁好咧，係完全冇人理所以無視咗嗰嘅，場無 demo 啦。視咗。我為咗引起大家嘅關注，我同埋佢 send 出嚟嗰陣時未有頂嗰條，係 melody 未有嘅，未有哦 melody 嘅，chorus melody 有但係啲嘅，樂器就係係即係但係用琴彈嘅，係啦咁所以係今年揼落去，即係嗯，係聽完再呢度啲吉他鼓 bass 都係後期都係加嘅係都係 MIDI 哦嚟。當初有冇諗住將呢首歌掟出去 sell 俾人哋？你諗下，而家好多人揾到 Hurst 做歌噶嘛，冇㗎。冇㗎我哋其實好一定係少主動自己要，嘅咁。唔係好少主動咯。通常係即係 friend 啊傾開偈，喂不如做一首啊咁樣，跟住就會再寫咯，係啊哦先會抌啲舊歌。係啊，同因為埋多數都會俾咗自己 band 先嘅。係哦，first priority。同埋因為聽到而家呢個先呢個 intro 啦，或者呢一首歌嘅製成品都幾適合 Serrini 唱噶嘛哦。咁即係阿 Him 又成日都同佢合作好多嘅作品，佢已經俾太多佢，俾得太就多。 quota 用完啊嘛。撳住啊。你都覺得唉又係點用又咧？係你啊！同埋多數即係我哋其實過往都幾幸運啦，即係幫咗唔同嘅單位寫歌，即係許廷鏗啊、艾粒啊佢哋啦。我哋即係多數都係收到個指令之後先至 tailor made 咯，哦因為冇錯未必個個都啱啊。喺大家呢首歌嘅編曲上面有啲咩嘅或者可以玩嘅地方咧？即係譬如 synth 已經係一個好着手聽到嘅亮點啦，其他嘅樂器有啲咩可以加落去？其實頭先聽嘅係咯，頭先聽個 demo 都同我哋而家一首歌已經好似嘅，即係頭先阿謙話齋都好完整。但係如果聽翻我哋而家首歌嘅話咧，就有一段咧係比較特別啲嘅，即係好似同首歌嘅其他部分都好唔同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後尾我哋再去諗嘅時候係，就係諗下有冇啲咩再令到首歌可以再特別啲咁樣咧？係。咁本身咧呢一個部分咧好搞笑，喺我哋夾 band 嘅時候咧，搞咗好耐。我哋本身諗住喺首歌嘅後邊，即係最後一個 outro 咁樣啦。咁但係咧夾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咧好似變咗第二首歌咁樣啊，即係個感覺就好似我哋玩一 set 歌咁樣咧，佢就過到去下一首歌咁。冇咩咁咪好咯，即係可以下手派台喺呢一個唔係啊成字或者玩 live 嘅時候就因為直情變咗第首歌，因為你即係有啲奇怪，佢會覺得你哋播錯嘢啊。太勁啦！即係你用電話播會好似以為咦係咪 high 錯掣去咗第二首歌？如果個尾係 trailer 咁都幾勁係咯嘅。下首歌其實係嘅，即係如果 album 咁樣諗啊嘛，係即係接住落。係真係。係，但係嗰陣時，即係我哋其實嗰日阿軒唔喺度啦，佢去咗一半啦，跟住我哋四個就喺度諗緊，誒點樣加嘢咧咁係樣。咁喺個 outro 嗰度本身就諗咗一個，其實轉埋 key 噶嘛係嗰位，跟住好中意啊，但係又好似好奇怪，係即係真係變咗第二首歌，因為嗰句嗰句嘢係勁係簡單啦係，但係又出到一個感覺咯，即本身係冇諗轉 key 啊，係你記唔記得？因為係得嗰個 key 先好聽嘅，啊。係得嗰個 key 個咁 chord 犀利咁樣彈先好聽。跟住唔好話一定用呢個 key 啊，唔係我哋係諗點樣轉 key，係咁跟住就轉咗依家用緊嗰個係啊 key 係係係。但係係啊，跟住我哋嬲尾咧就話，不如試翻原 key 咧，會唔會似翻呢首歌？係但係唔會咯，係都好似轉咗第二首歌。係跟住阿謙翻到嚟咧就聽咗嗰句嘢，跟住就覺得喂嗰句嘢好聽，跟住就諗點樣翻嚟咯。咁就即係個 music break 最尾咪翻嚟原 key 咯。所以其實即係呢首歌，我覺得得意嘅位係可以即係俾大家聽眾樂迷聽眾啦聽，好似係一首舒服 loop 到嘅歌，但係其實入邊即係如果玩音樂嘅人去研究啲 chord 咧，其實都好多奇怪嘢咯，我覺得幾好玩嘅。同埋其實 chorus 嗰啲 chord 已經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啦，因為我哋都好想係點樣去整一首歌同平時嘅廣東歌好唔同咧。咁我哋都好努力喺個 chorus 嘅 chord progression 度有。係啊，大家可以執下歌。即係聽落我哋好似好開心㗎簡單，同埋呢首歌係就係最直接可以接收到，冇瘋子嗰啲咁 crazy。但係原來當中都好多嘢玩㗎喎。有花一個心思咯，同埋我覺得 Marco 可以講下塊8蚊百潔布。因為咧即係講翻六鼓個 part 啦，咁就其實因為今次呢首歌個 demo 咧，咁嗰個其中一個鼓個即係嗰個 snare 個聲咧，
係好肥好好聽咁樣啦。咁我哋好想還原翻呢個 demo 嘅聲，咁就喺個錄音室嗰度試咗好多唔同嘅 snare 啦，咁就喺度應該都試咗4-5隻到啦，最尾揾到一隻咁 OK 好聲嘅，咁然之後啱聲嘅，但係咧好似差緊少少嘢，就係嗰個打落去嗰下聲咧，好似太大粒啊，太長哦。咁跟住咧，我哋就試咗一塊好平嘅一塊布啦，即係抹布咁樣啦，就放咗上去。黃色嘅，跟住哇出奇地勁好聲，而嗰塊布係只係8蚊雞嘅。廣告時間咁樣。喺邊度有得買啊？你有冇拎走啊？冇啊，唔敢。哦，唔係你，我以為你嘅添。 studio 嘅，屬於 studio。如果下次玩 live 咪要帶埋嗰條白色係啊布要問喺邊度買啊？秘密武器嚟嘅，所以而家大家可能聽到一個好復古嘅聲咧 Yeah ，boom boom bang，嗰個 bang 咧就係嗰8蚊做出嚟嘅，加8蚊。係啊，咁你當時個 demo 係做到嘅，因為嗰個係即因為 sample 嚟嘅，攞人哋可能啲可能人哋都用咗8蚊發嘅布。可能人哋買好貴。人哋鬼佬嘅8蚊咯，即係乘翻匯率。好煩啊問下先，我問下先。 yen 好冇？ 8 yen，即係越來越多架撐可以放落去喺做編曲嗰個樂趣嗰度啦，就係有出現喺呢首歌。咁完成啲 tour 啊，或者去完海外玩 show 之後，再翻嚟香港開 show 啦，就係出碟嘅時間就有呢個 show 啦，定點㗎？依個如果你話 concert 嘅話咧，就會再耐啲啦，就會應該係下年先會發生嘅，因為我哋係會想同時推大碟，跟住就 concert 咁樣啦，同埋我哋都唔想即係唔想太倉促去做呢件事，好想做好一件事啦，即係由所有 production 啊，所有即係 idea 所有嘢啦，因為經歷咗2次啦，其實都知道點樣可以再做好啲，點樣再做大呢件事，亦都覺得咁樣先至對得住啲樂迷咯。咁但係我哋翻嚟咧都會有即係唔同可能細型啲嘅 show 啦。咁其實都可以透露少少嘅，9月啦，我哋就會喺一個 live house， 即係仲有少少 live house 嘅香港。其實只要你用心發掘，咁我哋就邀請咗我哋之前咧喺加拿大一齊開 show 嘅一隊樂隊叫 We Are Fairies 啦，一齊搞一場 show。呢個之前未公佈過嘅，咁依家可以話住俾大家知先，係獨家新消息。咁就係啦，9月啦，咁就係即係想買料。當係依個 The Hertz 嚟緊少少嘅 Asia Tour，即係包括埋香港嘅其中一站咯。係啊，咁之後咧，我哋都會做一啲我哋未做過嘅嘢，就係一啲 theatre 啲嘅嘢。冇錯。咁呢個我哋之後會再同大家公佈噶啦。都幾勁嘅呢個，因為係一個形體藝術嘅 theatre。起晒痰啊！因為唔係因為佢好中意 theatre 嘢嘅，佢想做好耐啦。同埋佢係一個好唔係我哋聽開或者睇開嘅 theatre show 咯，同埋係一個為期2年西九一個好大嘅 show 嚟嘅，即係幾難得有個咁大嘅 theatre 做 research， 仲要係做形體藝術，然後撈埋我哋一齊去揾我哋做音樂。係啊，咁所以其中一半啦。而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哋想發掘其他可能性嘅嘢咯，即係夾 band 可唔可以，即係除咗夾 band show 之外，可唔可以做呢啲嘢嘅咧？係咯，即係咪都可以幫人做歌咧？係咪可以做人哋 concert 嘅？會唔會直情跨埋界別，我走埋過去？其實今年好多啦，已經開始。係啊，係啊，就係一路摸緊咯，一路即係探緊路可以話。冇錯，幫自己啊！海外計劃都努力，其實都 plan 到去下年。冇錯，雖然未 firm 晒，但係都有好多國家嘅努力中。係啊，所以我哋好期待繼續翻嚟，即係帶到呢啲嘢俾大家，亦都即係繼續將呢啲經驗融入落我哋新嘅歌曲入邊。同埋個專場應該就係集合晒我哋咁樣呢1-2年咁多吸收過嘅嘢，應該會我都希望會有進步啦。雞精啊，雞精濃縮版嚟，係濃縮嘅 show。叱咤樂壇繼續陪你熱鬧樂壇，即刻 like、share、comment， 再喺 YouTube 撳着個鐘仔訂閱啦！想隨時隨地聽返精彩節目內容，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溫啦！